Hello，又有影姐。Hello， 又係我表姐 Cherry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嚟到咧係珠海，係啦，呢個斗門大托村，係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食呢個農家菜。咁呢間嘢咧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冇名嘅。係啦，呢個咧係大托村裏邊嚟嘅。係啦。咁嘅話咧，嗰個老闆娘咧亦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呢度咧係農家菜，但係佢又冇輸佢哋自己嘅品牌叫咩名啊咁樣，重點嘅牌子都冇嘅。因為咧佢做嘅咧都係街坊街嚟嘅生意，所以咧照村街走巷先走到過嚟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想揾呢間嘢嘅話咧，記得掃我哋個 QR code，咁我哋就會俾個聯絡嘅方法你，同埋個坐標等你哋可以揾到嘅。因為咧，你嚟呢度咧係真係要打個電話睇下佢有冇開門嘅，佢係好睇心情嘅。可能嗰日咧買唔到啲靚嘢啊，唔開啦咁樣係嘛？係天氣唔好啊，唔開啦。係啦，因為嗰個老闆娘咧真係好睇心情去做嘢啊，所以即係講話好嘅廚師，你想食到好食嘅嘢就真係要預約下。我哋嚟之前咧都會打咗個電話問佢有冇開工，跟住咧事先我哋就點好晒呢度嘅嘢食先嘅。咁呢度嘅嘢食嘅話咧就唔多嘅，因為佢呢度唔似其他嗰啲農家菜啦，有幾十款嘢食俾你選擇啦。佢呢度嘅嘢食嘅話咧，大概咧就係得10款8款俾你選擇嘅啫。咁菜嘅話咧都係攞而家最當季嘅菜，即係唔會話攞一啲唔係而家現時當季嘅菜嚟去食，不時不食，即係而家當造嘅菜，咁就食呢啲菜啦。咁冇錯啦。咁佢嗰度呢，即係組裝嗰啲雞啊、鴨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現劏嘅。嗱，嗰啲就水鴨仔啦，咩嗰啲就雞啦，跟住咧就鵝啦，鵝雜係啦，跟住就有蒸魚啦、綠飛魚啦。係啦，啱啱先我哋肚餓得就已經開食啦，食緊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大概咁樣介紹一下，因為我哋今日咧就唔係好多人，所以咧我哋叫嘅嘢咧就冇叫咗好多，就係叫咗一啲平時我覺得好好食嘅嘢。係啦，即係好似呢個蒸雞咁樣啦，咁佢就唔係普通咁樣，佢就落咗啲紅棗啊、杞子啊咁樣，同埋咧其實佢一嚟到嘅時候咧都好香噴噴。我同你講，佢呢一個蒸雞嘅話咧，嗰個精華咧就係喺嗰啲湯嗰度啊，喺啲汁嗰度啊，係啊，呢啲汁嗰度啊，係。呢啲汁嗰度咧，嗰啲精華咧攞嚟撈飯咧，真係超正！我同你講，我都覺得呢個係。我平時過嚟食啊，最起碼攞呢啲汁嚟撈飯啊，3碗飯。係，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太多餸，我哋要食餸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咁好似呢個都係啦，呢個咧係水鴨仔啦，隻鴨咧你睇到咧好細隻嘅啫，係啦。咁同埋咧佢呢個咧，我頭先都試咗一嚿啊，佢係好入味嘅，你望到佢啲皮啊啲咁樣。我試過雞又好入味，啲雞好正。我覺得呢個蒸雞咧，我覺得蒸雞咧始終要加少少紅棗落去咧，蒸啲雞咧先至特別香，帶有少少紅棗嘅香味，又唔會話齋鹹，佢有少少甜咁樣。呢個水鴨仔，呢個水鴨都好入味啊！呢個水鴨仔佢啲汁先至係精華嚟嘅。啲人已經係陸續咁樣嚟啦，我哋嚟得比較早。呢個水鴨咧，呢個水鴨咧就係外邊啲皮咧係脆脆地嘅，裏邊啲肉咧就好嫩滑嘅。跟住咧啲汁咧，其實最主要係嗰啲汁真係好正啲汁。同埋佢呢個做法比較特別咯，即係學你話齋。佢係先至滷咗佢，跟住再炸。係啊，好食。咁試下呢個啦。呢個係鵝雜，係啦。我中意食內臟嘅人咧就可以試下呢個啦。咁同埋呢個咧，你見到有啲辣椒嘅，都辣辣地嘅，少少辣嘅。其實鵝雜嘅話咧，我比較中意佢炒得辣啲。係，因為辣啲咧佢好勁，香啲啊嘛，係出味。佢呢個鵝雜嘅話，當時咧炒嘅時候咧，我見住個大廚炒咧，佢係咧鵝雜咧先瀨一瀨油啊。呢啲嘅話咧，佢就要用啲油啊，用啲油咧 highlight 一下佢先嘅，跟住咧令到佢咧就有少少脆脆地咁嘅感覺。
跟住再炒翻佢，咁啊就好正啦。呢個鵝雜啦，我都炒唔出佢呢種感覺，特別係佢呢種咁嘅切花，大家可以睇一下，你睇下切到。我暫時未有咁嘅刀工。佢咁樣切咧就係想佢熟，即係快啲熟啊，即係唔會話就係出邊熟，跟住就裏邊又唔熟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我等下試下條魚先啦。好脆啊！起一起啲肉咁啊，睇下先。佢一嚟就嚟2條喎，我一望到個份量就哇咁多嘅咁啊。其實我係叫佢1條噶，但係佢係一份就係2條啊。2條啊。所以咧嗱，你可以見到咧呢啲碟咧都真係好大碟噶，碟都係滿晒噶。咁如果你即係人唔係太多嘅話咧，就唔使嗌咁多餸嘅，係啊。同埋可以睇一下嗰啲碟咧，仲係用緊最原始嘅碟嚟添。係啊，即係佢呢啲咧係冇修飾嘅，純粹咧係啲食材夠新鮮啊，同埋調味調得好啊咁樣。咁我哋今次嚟到斗門嘅話咧，就可以都介紹下啦，斗門呢一區啦，好多人都會問噶啦，斗門係咪好僻咧？我覺得斗門呢邊嘅話咧，真係，佢雖然都係屬珠海珠海你固然之間珠海啲樓價係好貴噶啦，係冇錯。但係相比斗門嚟講嘅話，斗門啲樓價嘅話咧就平好多。係佢咧唔知我又真係唔明點解斗門點解會列入去珠海嘅喎？佢叫做珠海嘅西區，咁咧即係比較偏遠嘅區。係啦，即係老實講嗱，好似我哋坦洲過珠海啦，可能10分鐘路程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去斗門咧，好入嗰啲地方咧，分分鐘出珠海咧係9個字，40分鐘到。係啦，9個字嘅時間嘅。咁我見依家咧好多咧就會話咧，就係喺斗門嘅湖心路嗰度咧就會比較好啲嘅。係啦，湖心路咧就係一落高速就係啦，一落高速就係啦，同埋佢除咗一條高速之外，佢好似幾條啊，啱啱都係喺嗰個位啊，係啦。咁再加上咧，湖心路咧其實係近金灣嘅，咁金灣嗰邊咧就係比較貴嘅，都係又係差一條路啫，又平翻好多咯喎。同埋湖心路嗰邊都好多遠。湖心路嗰度咧比較出名嘅咧，可能就係時代啦，時代都會大景啦，湖心名匯啦，世榮啦，呢幾個樓盤咧都係喺嗰度周邊嘅啦，出咁樣轉來轉去噶啦。仲有佢嗰度又有小學咯。咁其實講真一句，如果俾我選擇買樓，翻嚟度假模式嘅話，我依然都係喜歡選擇翻我哋坦洲呢個區嘅。首先食嘅嘢都特別之多啦，係多好多。而且嘅話咧，我哋嗰度咧，即係可以講話係不夜城啊。冇錯。越夜越精彩。係啦，但係如果有啲人咧，譬如中意咧，成個區域咧都係好新嘅。咁湖心路咧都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同埋金灣都可以喎，金灣係啊，金灣貴啲，係貴啲，但係佢嗰邊啲盤都好新。係啦，金灣都係新嘅，即係如果你即係能力許可嘅，咁可能金灣嗰邊咧個路線仲會更加好，因為係方便啲嘅。咁湖心路咧係佢嘅隔離，其實就係啦，就差一條路仔就到啦。咁如果你話其實佢喺邊個位置咧？譬如話而家好多香港人都會去八騰頭，咁如果你話湖心路去八騰頭幾多分鐘咧？7-8分鐘就到噶啦，所以你諗下嗰個位置係有幾近？又中意食海鮮嘅朋友真係可以揀去湖心路度住啊，因為你好近，係啊，好近噶咋。買餸都好方便，因為八騰頭嗰度就係一個街市嚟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食海鮮，咁啊可以去嗰邊買餸，翻屋自己煮，因為好多海鮮都係蒸啊咁樣，咁變咗就會好方便啦。係啦。咁今日我哋呢集咧就講到咁多啊，係啦。我之後就搏命喺度先。好正啊！係啦，想了解裝修嘅朋友如果係想了解中山啦、珠海啦或者香港嘅話啦，記得可以掃我哋個 QR code。咁我哋講到呢度咁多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期咧飲食咧就介紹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咧依然都會介紹翻裝修嘅。係啦，拜拜。拜拜。